有冇注意過酒標上面成日都會寫 high altitude，即係高海拔呢幾個字啊？有啲酒友特別中意飲高海拔嘅酒，到底高海拔嘅酒有咩唔同？Why So Funny 今日幫大家拆解下飲酒點解要飲高海拔嘅4大秘密。秘密一：天然嘅冷氣機同極致嘅酸度。第一個關鍵詞叫氣溫，每當高度上升100公尺，氣溫就會下降大約攝氏0.6度。高海拔嘅葡萄園就好似裝咗天然嘅冷氣一樣，即係換句話講，如果葡萄園喺1000米，相等於平地就差咗成6度咁多。喺溫暖嘅平地，葡萄好容易因為太熱而熟過頭，導致糖分好高，酒精濃度又高。但係致命嘅係冇咗酸度，飲起嚟就會好悶。但係高海拔嘅低溫就可以令葡萄慢啲熟，完全保留嗰股清新爽脆嘅天然酸度。酸度就係葡萄酒嘅靈魂，我就會將佢比喻成你杯凍檸茶篤唔夠檸檬一樣，冇咗一杯凍檸茶應有嘅神水。秘密二：早晚冰火五重天帶嚟嘅複雜層次。第二個好處係高海拔特有嘅極大晝夜溫差，葡萄可以盡情進行光合作用，累積濃郁嘅果味同埋風味。夜晚氣溫驟降，呢啲葡萄就會進入冬眠嘅狀態，停止消耗養分。呢一份冷靜與熱情之間，令葡萄酒一邊累積風味，一邊鎖住酸度，造就咗葡萄酒極其複雜優雅嘅層次感。秘密三：紫外線。紫外線曬出更濃郁嘅單寧同埋顏色。你留意一下，高海拔嘅紅酒通常顏色特別深水，單寧特別厚實，呢個都係同紫外線有關。高海拔地區空氣稀薄，紫外線非常強烈，葡萄為咗保護自己嘅種子唔被曬傷，就會啟動自我防禦機制，將果皮變厚，產生更多嘅花青素同單寧。皮變厚咗，釀出嚟嘅酒自然顏色更深，抗氧化能力同埋陳年潛力都大大提升。秘密四：高山風味，純正嘅礦物感。最後一個秘密係大家成日聽到嘅礦物感。高海拔嘅山坡通常土壤貧瘠，大多都係碎石、玄武岩或者石灰岩。葡萄樹為咗活下去，必須要將根部搏命往下生長，去吸取土壤深處嘅微量元素。所以高海拔葡萄酒往往帶住一種純正嘅礦物感，係平地土壤難以複製嘅風味。聽完想唔想買一支嚟試下？介紹2個高海拔嘅產酒大國俾你哋，一個係阿根廷。講到高海拔，阿根廷絕對係世界之王。阿根廷嘅葡萄園閒閒地就喺1000公尺以上，甚至乎2000公尺以上嘅都有。呢一度嘅旗艦品種 Malbec， 因為高海拔嘅日照同埋溫差，飲起嚟酒體非常濃厚，但係同時又出奇地優雅，帶有唔甜膩嘅清新感。另一個就係智利，智利背靠住雄偉嘅安第斯山脈，好多頂級嘅酒莊都會將葡萄園往山坡上面移，高山吹落嚟嘅冷風，令到智利葡萄酒都多咗一份純正高雅嘅礦物香氣。另外我仲有個關於葡萄酒嘅着數要話你知，如果想買到全港最平世界名莊或者靚酒，可以加入我哋嘅私人群組，定期會收到最低嘅葡萄酒優惠。我哋嘅群組已經突破咗3000人啦，掃一掃個 QR code，快啲加入成為我哋一份子。我哋係 Why So Funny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下次見，拜拜。